如果各位姊妹關注阿紫好耐啦，連一隻白底青手鴨都未入手嘅，呢條片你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喺評論區打個1，等阿紫睇下大家喺邊度。噔噔，姊妹們，今次我切料切醬啦！呢批白底青原料總共開出300幾條手啦。今日呢20幾條頂尖貨頭，我特登留低晒，專登俾我哋自家粉絲做一波粉絲專屬價。平時好多姊妹同我留言啊，話好想收一隻白底青，但係自己係打工一族，預算冇咁高。阿紫完全明白大家嘅心思，都好想幫大家圓咗帶白底青嘅心願啊！啱好我廠呢批原料切到大醬，呢30條精品貨頭我第一時間截低，就係想好好寵下一班老粉絲。唔講咁多，大家睇下實物先。你睇個底妝質地細膩到極致，好似嬰兒肌膚一樣通透無瑕，跟住上面呢一啲色格外搶眼奪目，睇到我都滿心歡喜。呢啲係正宗正陽綠，色澤純正。唔講咁多，而家即刻起貨，等大家睇下切醬嘅肉鴨出成品有幾驚艷啊！嚟啦，各位姊妹，成品出籠啦！冰膠質感嘅底妝搭配一抹靚翠色，成隻肉鴨貴氣十足，檔次即刻拉滿，帶住佢出門簡直就係招牌。我知好多姊妹關注我好耐，一直都未結完心水靚鴨，一嚟係冇咁輕易落手，二嚟就係預算有限，搵唔到合心意嘅。咁今日大家完全唔使擔心，今次原料切到大醬，總共300幾條，我淨係攞出1/10精品放福利，價錢方面我絕對夠晒誠意。今日阿紫啦，低於成本價啦，直接按源頭工廠底價讓利俾各位姊妹啦。信得過阿紫又中意翡翠肉鴨嘅朋友，評論區打4個字，我要一條。今日阿紫就用實力寵大家。